全陳皮嘅盡頭呢，就係全我哋嘅新會二紅皮啦。哇，啲油包每一粒都咁大粒喎，透晒光透晒油啊！呢種品質真係好稀少噶。咁二紅皮呢，又有青皮嘅作用啦，又有大紅皮嘅甜潤度啊，可以講係6邊形戰士嚟噶，指邊度打邊度啊，精準打擊啊！中意全陳皮嘅老手呢，基本都係全二紅皮噶。天花板品質嘅二紅皮呢，就係有咁樣嘅霸道甘油香，而且口感夠晒清甜啊，飲落去呢，滋潤。嗱，靚嘅二紅皮就係咁樣噶啦，好似我哋秋冬咁嘅季節啊，成個人都乾濕濕嘅，最適合飲翻啲陳皮攞嚟平衡一下佢啦。嗱，好似我哋梅江咁樣13年嘅老樹啊，先出到啲咁嘅皮厚啊、囊薄靚嘅品質二紅皮噶。驚啲陳皮啊又發毛又蛀蟲嘅呢啲老友記呢，你一定要存翻啲二紅皮啦。就咁樣個鐵桶放屋企存就得噶啦，一年呢曬佢3到4次。如果你好掛住佢陣味呢，就打開個罐聞一聞佢。嗱，反正係新手又好，老手又好，都會傳得明白嘅。點會有人想慳錢噶？趁住而家我哋二紅果嘅採摘季啊，又係雙11啦！嗱，入嚟我直播間啦，俾個包圍震撼教大家，炸下佢咯喂！